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珠中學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虹吸嘅沖煮手法。虹吸係一種用蒸汽嘅壓力同真空嘅原理去完成一個沖煮嘅手法。咁佢嘅器材就係一個虹吸壺。咁虹吸壺喺20世紀嘅時代喺日本走紅，咁一直喺日本都比較流行呢一個虹吸嘅沖煮手法，咁所以大部分而家喺市面見到嘅虹吸壺咧，都係由日本去生產㗎啦。咁就好啦，首先想講虹吸壺，咁呢一個啦，咁跟住咧最原本嘅咧就會係一個濾擁抱嘅濾網，跟住就喺度隔住啲咖啡粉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擁抱嘅濾網咧就會需要長時間要 keep 住清潔同埋要濕潤，所以咧我咧比較唔係成日會用呢個虹吸去沖嘅，係冬天嘅時候咧我先至會攞出嚟用下。咁所以我會轉咗用嘅另外一隻會係濾紙嘅。咁一個濾紙擺喺呢一度，好，跟住上咗失手添，跟住個濾紙擺呢度，跟住轉圈，咁就相當於我哋用擁抱嗰個效果噶啦。咁會隔住咗啲咖啡粉。咁虹吸會分咗上壺同下壺。咁一陣間我哋會示範一下。咁好啦，個隔咖啡嗰個咧，我哋就可以整好啦。咁首先就放喺個上壺上邊，整好少少，因為真係需要過濾嗰啲咖啡粉嘅。好，跟住下邊有個勾勾嘅，有條繩，有個勾勾，小心啲，慢慢細力勾住個上壺嘅呢一個柄嗰度。好，吸好啦，整理一下上壺呢一度，好，見到佢均勻就 OK 啦。好，擺喺度備用一下。好，跟住我哋首先會用20g 嘅粉，20g 嘅豆，咁研磨度咧，我哋會係去到中細。咁個粗幼度咧，大概就係去到砂糖左右嘅粗幼就 OK 㗎啦。比起我哋個手沖就會細少少。OK，咁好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20g 嘅粉，我哋今日會用1:12嘅水粉比去沖煮。咁就所以就會落240ml嘅水喺下壺。多咗少少，多少少先。好，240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會攞個一般咧買呢一個虹吸壺嘅時候，會跟住一個酒精燈。咁酒精燈喺下邊就會一路加熱個水，用水壓真空咁泵咗啲水上面。但係我哋為咗我會安全少少，我而家就會用呢啲虹吸嘅燈籠，咁就會好似安全啲啦。好，跟住我哋開咗個爐，跟住加熱。
好啦，當見到下壺開始有少少嘅水泡出現之後，我哋就會將個上壺吸落去，用下邊嘅熱嘅壓力，跟住用真空嘅方法，令下邊嘅水開始吸上嚟。OK，我哋而家會開大個火。咁虹吸嘅咧係因為佢係用短時間高溫嘅浸泡，能夠顯現出嗰個咖啡乾淨、明亮同埋有香氣嘅層次都會比較豐富嘅。好啦，開始慢慢見到個水會向上。我哋準備一個溫度計，咁我哋水溫大概係92到95。我哋再測個溫度先。好，90，即係90就 OK 啦。咁好，咁我哋就會準備落粉。沖煮時間唔會太耐嘅，大概1分鐘左右嘅啫。好。粉落咗之後，我哋就攪去5個圈，跟住轉去中火，跟住就計時大概，咁我哋大概等40秒，等咖啡浸泡喺度煮。你可以不停咁樣去聞佢沖煮個咖啡嘅香，跟住花香嘅濃郁度究竟係咪你想要嘅？好，到40秒，跟住我哋就會再攪5圈，令佢可以均衡咁萃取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會攪細火。好，60秒之後，我哋就閂火。跟住閂火，下火就開始冇咗嗰個熱力，咁佢就會慢慢就會由上壺就可以流翻落去下壺下，咖啡就會流翻落下壺下邊啦。好香！今日我用咗呢個就係荔枝蘭洪都拉斯嘅荔枝蘭。好，我哋慢慢將個上壺可以拎走，攞嘅時候小心，因為比較熱。左右旋轉，好。咁一杯虹吸嘅咖啡就已經完成咗啦。
夠啦。飲杯咖啡先。個 body 好厚實，層次上面酸甜，跟住非常之有層次，比我哋手沖更加個風味更加突出。有興趣可以試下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重複一下今日我哋個紅級嘅參數用咗啲咩啊 ？OK， 豆我哋用咗20g 嘅豆，而磨度係用中細，比起我哋手沖係偏細少少，大概係砂糖度嘅粗幼度。粉水比咧就1到10。1比10到1比12，咁我哋今日會用咗1比12，就240ml 嘅水，水溫就92到95，咁我哋就用咗90嘅今日，咁時間就係浸泡嘅時間大概係40到60秒啦。就我哋今日煮嘅參數就係用咗90度嘅水，跟住落粉，跟住就大火嘅，咁跟住就攪，落完粉之後就攪佢5圈，跟住就火力調到去中火，跟住40秒之後我哋再攪拌5圈，跟住就轉為細火，咁細火到60秒之後再攪2圈之後就關火，等上壺嘅咖啡沖流翻落去個下壺，咁就完成咗呢一個紅級嘅沖煮方法啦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多啲上嚟支持我哋煮沖咖啡啦，咁就或者你有對咖啡有其他唔同嘅沖煮嘅方法，想了解一下或者分享一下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或者對於今日嘅紅級嘅沖煮方法，你亦都有更加好嘅沖煮參數，可以留言，大家一齊 share 分享一下。咁好啦，我哋下一次煮沖及學堂再見，拜拜。